早晨啊，我係狗狗啊，我而家身處於機場嘅麥當勞啊，我準備飛啦，跟住而家即刻食埋個早餐就飛，Go Go！而家係8點36分啊，距離我嘅登機時間已經遲咗5分鐘。OK， 全速過去。呢個係今日嘅天氣，然後佢派咗雨褸。啱啱上到機啦。Later。喲，幾經辛苦，終於到日本站。而家係5點55分啦，啱啱落機攞晒行李之後咧，就去買飛。買飛，How to 買飛啊！哦。喲，而家係9點33分，我嚟到涉谷嘅一間拉麵店，俾大家睇下呢度嘅環境先。佢係咁樣一個 L 型啦，之後入邊就直接望到廚房。之後佢埲牆呢就有好多嘢可以俾我哋喺度寫嘢，少少記錄咁樣。咁個點餐區呢就喺出邊，我已經嗌咗啦。用呢部機點餐，西瓜卡同埋現金都可以喺呢度直接用，之後找錢。呢個神聖一刻。跟住有個食拉麵嘅提示咁樣，瞓餃罐頭，醋加蒜油，辣油加蒜油，加呢個。呢個應該係辣油2圈。哦，咁樣第一圈就係加辣油、蒜、葱同埋蒜泥都還好。跟住就撈勻咗。我發現唔夠辣，加咗呢個圈。佢嘅質地咧係偏硬身，同埋佢係粗嗰隻啦，即係好似我哋上次煮卡哇拉麵嗰隻咁。但佢嘅汁嘅鹹度係啱啱好，同埋咧佢同上次唔同嘅係，佢都有嗰啲芽菜喺上面，但係上次嗰個係明顯食到唔係咁新鮮，呢個會好啲。叉燒呢個叉燒勁腍咯，整得一咬就斷，之後又好入味，超好食，真好。今日係我喺日本嘅 Day 2啊，因為 Day 1呢落機 delay 啦，之後我又趕住同啲 friend 食飯，所以就冇拍好多關於 room tour 嘅嘢。咁 Day 1呢我就住咗喺一間Haley Five Cafe， 佢係一間類似網吧咁樣，但係有瞓得人嘅 cafe 啦。我冇 room tour 到，因為佢太細，同埋佢個環境都唔係好適合拍嘢。好，咁我哋今日開始 Day 2嘅行程 ，Go Go！ 俾大家睇下朝早嘅涉谷街頭。之後求其喺對面馬路揾咗間拉麵鋪，嗌咗明太子辣肉叉燒拉麵。好熱啊！好食喎，睇翻呢個好食，超多油公。啲湯唔敢飲。我哋食完嘢啦，而家就嚟咗涉谷嘅109，而家係搭 lift 先。咁都有唔同鋪頭，一啲熟啲嘅牌子啊 ，Vivo 啊。喺香港搬走咗，而家全線都冇晒啦。跟住攞啲卡，呢啲日牌啊，喺晒6樓。即係我嘅目標係去7樓、6樓，跟住慢慢行落去睇下呢啲牌子有咩賣。
帶大家簡單咁睇下其他鋪頭門面有啲咩。咁大概就係呢啲啦。之後啲衫都係啲好日式啦，但係好小眾嘅牌子。Wigo 喺香港執鳩晒嘅 Wigo。呢個係我人生中見過最大間嘅 Wigo 咯，可能我冇乜點去其他地方嘅 Wigo 睇啦。佢係有成大棟嘅飾品牆，見到勁開心，超多嘢揀。我哋已經粗略咁樣行完109啦，出返嚟買咗2件衫，用13000左右，之後仲有啲頸鏈。我哋買完嘢出嚟，而家就喺地鐵站啦，準備去池袋嘅酒店，我哋 day 2就住池袋嘅一陣可以開箱嘅酒店俾大家睇下。Go go！噔！有浴缸。中村時代公園有咩睇啊？入門口有好多扭蛋區，睇下先。佢成棟嘢都係擺滿咁樣嘅貨架 ，total 有5到6層左右。之後有好多唔同嘅周邊都喺呢度展示。之後就去到附近嘅公仔機鋪頭，佢成條街都係超多，價錢同香港差唔多。跟住就揾到部水魚機，我就係嗰條水魚。有個控制，有個叉電，唔知咩嚟。呢個我決定買個俾多多。呢個係明太子雞肉串。想講日本嘅明太子同香港爭好遠咯，佢係粒粒分明啦，跟住又好夠味。雞軟骨食咗10幾年雞軟骨，雞軟骨嗰啲骨咧咬落去，如果係偏腍嘅話咧，咁佢就係凍藏唔新鮮。如果係一咬落去索一聲脆嘅，咁就係超新鮮嘅雞軟骨。呢個係好好食嘅雞軟骨。呢個係碎軟骨雞棚，咬落去呢係好腍嘅啦，但係佢偏鹹，我覺得。呢個就係唯一嗌嘅牛，超好食，又夠腍。早晨，今日係 day 3，啱喺池袋間酒店瞓醒之後 check out 咗，而家食埋嘢就可以攞行李出發去秋葉原。嗌咗個咖喱漢堡蛋包飯，佢係超經典嘅日式咖喱，好食。大滿足，食完讚好，食飽飽。Pokemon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係咪呢個啊？呢隻會唔會 Q 啲啊？我以為係底褲嚟嘅。啱啱喺
喺 Pokemon Center 買嘅火箭兵團，即刻開箱。佢應該係將原箱嘅火箭兵團之後拆晒，變做散包俾啲人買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好彩嘅話，你係可以成手都係 SAR 或者 SR 或者 AR， 係可以冇白卡嘅。但係我就呢就係廿包嘅白卡，收埋廿包開到2張 AL， 1張 SL 同埋3張 RR 閃 XX， 唔係 XEX。呢個係 Pikachu Swiss by Pokemon Cafe， 睇下有咩食先。呢個係豬子打嗰個 box， 但係冇奇樹。出到第5彈，呢啲係攞嚟打卡嘅位。哦，佢係一間外賣店啊，請不要在店內進食哦。我要喺奇樹嗰邊坐喎，唔係奇樹。我唔記得咬暈啦。OK， 擺低咗個碟，而家就去秋葉原。耶！去到秋葉原嘅卡鋪。咩啊？呢個。小丑教父中意。唔係。食海鮮，食刺身。今日係 Day 4嘅中午，我哋買得太多嘢，而家要去寄翻香港先。OK， 今日帶埋佢過嚟加持，目標場地金場地都好嘅。決定抽呢個新款嚟嘅應該。溫馨提示：原來日本嘅一番賞係禁止拍攝。好，全日係秋葉城，之後買咗跟住夜晚肚餓食嘢。嚟咗求其一間居酒屋坐低，lunch嗰餐食個沙威瑪，唔緊要，我揾翻張圖 Google 喺度，憑空生成圖。而家就到夜晚嘅7點幾8點鐘，入咗間又似新嘅居酒屋食嘢，咩都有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唐揚炸雞，脆多嚟入邊好多汁，好食。三文魚，仲有拉麵，特登嗌咗碗居酒屋嘅拉麵，又係超好食，湯底都勁好飲。跟住就到咗食肉獸喺度食。
好似食緊薯餅咁。喺邊個啱啱攝咗1000yen落去，跟住就撳喐袋，之後就出住，之後扭呢個咧就可以彈上去。跟住咧粒波咧彈到落呢度咧就當中獎，跟住就儲住喺度啦。今日天氣晴朗，小雲，哇好晒！而家我哋喺上野嗰個亞美橫丁街，睇有咩食未食午餐。而家係12點半。超多汁燒肉，入口即溶，勁好食，飯，哈哈。佢有啲似台灣夜市，左右可能係啲藥妝店或者係啲居酒攤。而家要去淺草度 check in， 離開上野，因為發現上野真係冇咩行。跟住去淺草睇下有咩行之後呢，可能決定留喺淺草或者係再去原宿買衫。我咧好驚辛苦先揾到一個銀座線列車。地鐵站附近已經見到有好多呢啲和服租借，晴空塔。單人房、雙床房，跟住有衣櫃，睇埋個廁所，有浴缸，耶！呢個係酒店對面有嗰啲個，見到人哋有人力車，我都想要人力車。但點解佢知道咁厚咧？之後就去咗原宿行，由天光行到天黑。佢真係好多原宿風嘅服裝行。呢間係出名嘅 ACDC。雖然啲款式喺香港109都有，但係日本嘅價錢真係好大。佢差唔多每一件都係6折左右，抵買。行到夜晚差唔多8點嘅時間放工，跟住我揾咗間拉麵食，試下佢。嗌咗個白卷味嘅，有餃子有叉燒飯有啤酒嘅餐。我個麵已經熟啦。呢個係我額外加嘅飯咧，即係我呢個飯浸湯好好食。呢個就係白丸拉麵，跟住我嗌咗間叉燒同埋加溏心蛋醬嘅啫。呢個係啱啱嘅一個叉燒飯，之後就加啲湯變湯飯。沖完個涼之後，聽日早啲起身去淺草影相，之後就搭飛機返地獄啦。我而家想試呢個日本嘅 Look Up， 唔知有冇讀錯。跟住啱啱租嗰架車，諗住睇下點樣玩。咁我而家唔方便拍片，轉頭話俾你知。瘋狂嘅雷門，聽日嚟過。跟住就去咗食淺草嘅文字燒可樂餅，佢係有啲菜之後包住豬肉，咬落去係有豬肉嘅汁飆出嚟，之後啲菜又好爽口鮮甜咁樣夾住。
啱啱玩完拍天哥，買咗天英，乜都冇，而家去食個 lunch 先。哈哈，想去影相。早晨，今日係 day 6，離開日本嘅話，好想離開日本嘅就嚟嘅一日。跟住呢個係好多人。呢個係淺草，我而家就去影相啦，跟住去佢個廟度拜拜。我而家去個廟度參拜神同埋求籤，呢個就係廟啦，呢個就係求籤區、解籤區咁樣。其實佢話250米，但其實好長。我哋行咗應該大概10分鐘左右，都未到嗰個真係寺廟嗰度，好遠啊！拜一拜。拜完，咁而家就行去買嘢飲先，之後就喺附近影下相，就搭飛機返香港。嗰邊影完相，而家就翻返去換衫，之後搭飛機翻去。有好多嘢拎啊！我影到成個衫袖都係超多嘢，係幾靚嘅。啱啱離開咗間和服店喺呢度，跟住就而家翻酒店拎晒啲行李就搭 Skyliner， 哈哈。最後嘅拉麵。咁今集嘅時間就到呢度。如果想睇其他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出去。拜拜。早晨，今日係day 7，我翻到嚟香港嘅Jollibee，之後我食完就要翻工啦，耶！